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Sheldon 媽咪。今日咧就同大家嚟咗沙田新城市廣場另一個主題公園，見到咁大隻恐龍，大家應該知道就係嚟咗Dino Park。Dino Park 咧就適合唔同年紀嘅小朋友玩啦，甚至乎咧好多時見到一啲初中嘅哥哥姐姐咧都會喺度玩嘅。咁首先，我哋應該要點樣可以上到呢啲瀡滑梯呢？通常咧，小朋友咧就要俾隻恐龍食咗先嘅，就由佢個口嗰度擒上去，然後咧就可以沿住上邊一路行，一路行。佢都有2條瀡滑梯俾大家選擇嘅。如果唔想俾隻恐龍食咗，都可以由呢條樓梯嗰度行上去。咁上面咧就比較高，小朋友唔知睇唔睇到。咁但係 Sheldon 媽咪就唔係幾方便擒上去玩啦。雖然我都好想上去玩，但係唔緊要嘅，我陣間會有個小幫手幫大家爬上去，用第一身嘅視覺俾大家睇下呢條瀡滑梯係點樣嘅。咁佢除咗瀡滑梯之外啦，都仲有好多其他嘅設施，繩網啦。今日咧，因為我哋時間比較早，所以咧呢個千秋係冇小朋友嘅。但係平時咧係排晒隊，係冇機會玩嘅。呢啲啦都係一啲氹轉。我想講咧，呢一個咧係好刺激嘅，不過咧小朋友玩嘅時候就要小心啲啦。跌咗落嚟，所以咧呢個就要小心啲。佢係轉，因為佢係可以轉。如果有時有啲哥哥姐姐咧，真係轉得好快。咁過到嚟呢邊啦，就有2條好安全嘅獨木橋，唔使驚啊，係唔會跌㗎。跟住咧，過到嚟呢邊咧，就係適合一啲年紀細少少嘅小朋友玩啦。意思係冇咁刺激啦。咦，今日冇人喎，我都可以上去。我話俾大家睇下，我哋咧平時都比較少晏晝嚟嘅，因為咧真係好熱好曬。咁咧之前咧 Sheldon 讀幼稚園嘅時候咧，佢就係返下晝班㗎嘛。咁好多時咧，我哋放咗學食完嘢先嚟玩嘅。咁都 OK 嘅，唔太多人。哇，好驚啊！如果跌低就醜怪。嗱呢度啦，有啲呢個係超級迷你嘅瀡滑梯，就俾啲再細個啲嘅小朋友啦。咁呢邊咧就係安全啲，條瀡滑梯短啲。
呢邊好多時都係啲細個啲嘅小朋友就會喺度玩咯。不過其實阿 Sheldon 而家都好中意喺呢度玩，唔知點解咧？佢覺得自己好似行緊嗰啲吊橋啊！咦，都幾好喎！我哋早排嚟嘅時候咧，見到呢個上滑梯係維修嘅，咁快已經整好啦。咁然後咧，你見到有個姐姐坐喺度，呢個係乜東東嚟嘅咧？今日冇人玩，但係平時呢度係排晒隊㗎。呢個咧係佢另一個好搶手嘅遊戲，就係飛索咯。但係其實佢係小朋友先玩得㗎，應該。上次我哋玩嘅時候咧，都見到有兩個15、16歲啦，我估嘅姐姐，佢哋好尷尬咁樣排隊想玩啊。咁但係咁都冇問題啦，佢都係小朋友其實。但可惜。Sheldon 媽咪同15、16歲差太遠，所以我都係唔玩。陣間啦，我會請我嘅小幫手幫手。呢度平時如果放學嗰啲時間咧，真係好多小朋友㗎。咁但係基本上佢嗰啲洗手啊、飲水機啊都好齊㗎啦。不過小朋友咧，記住要飲足夠嘅水喎，因為喺恐龍公園玩咧係真係好熱好曬。咁佢都有少少資訊嘅嘢可以話俾大家聽嘅。有冇小朋友係鍾意恐龍㗎？我諗你哋應該好熟㗎啦。好啦，大家等一陣，等個小幫手過到嚟嘅時候，就可以用第一身嘅視覺去拍俾大家睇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就係第一次喺呢個頻道度出現，聽到我把聲啦，係咪啊？我哋咧今日 Sheldon 咧就嚟到沙田恐龍公園同你哋介紹。咁而家我哋等人一齊上去先。使唔使我幫你啊？哎呀，個妹妹太慢啦。OK。咁我哋咧 ，Sheldon 唔使用繩嘅，明明有繩 ，Sheldon 唔需用。OK， 我哋行咗呢條路之後，呢度見到有條樓梯，有條上滑梯。我哋而家就今日6月7號有啲熱啊，咁而家咧 Sheldon 就上落去，哇！ OK， 好好玩係咪啊？咁我哋咧而家就係再挑戰下，再挑戰。同時 Sheldon 今次都係唔使用繩嘅。OK。咁我哋而家就去呢條
在呢條慢慢行過去，慢慢行過去，慢慢行過去。哇！哇！好熱啊！好叻喎！哇！好熱啊！呢個This is boring. So boring. My ear is boring. OK？ 咁而家就上唔落去啊！上唔落去唔緊要。咁商人就帶你哋去一個地方度。呢個地方對唔住 ，Sheldon 玩唔到。2至6歲，係咪2至5歲？商人6歲。我超多小 BB， 見唔見啊？超多小 BB。OK。商人啦，商人就同佢哋講下呢度，商人玩得過於年齡，過於1歲。叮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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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咪喺度啊！邊度？帶你哋去一條滑梯度。上次刪咗嘅滑梯，今次開返。為咗帶你哋。呢個係做咩㗎？哦，唔該你。Sheldon 去錯咗地方，嗰條咧係玩直線㗎，我唔要玩，我驚。哦，死人！我對唔住，Sheldon講錯，對唔住。好嘅，咁呢陣上唔落去，上唔落去。大家如果離開沙田新城市廣場，都可以嚟5樓平台出邊呢個 Dino Park 嗰度玩。不過留意返喎，佢呢有2個清潔時間㗎。如果唔係呢，就要等1個鐘頭㗎啦。咁好啦，今日時間就差唔多啦，下次再同你行街街。拜拜。